Hello，歡迎收聽我嘅幸運孩子肯定句練習。今日我哋將會一齊開啟一段為期21日嘅轉化旅程，一齊進入一個充滿力量嘅頻率，讓新嘅信念喺你嘅潛意識入面扎根，將你嘅能量調校去幸運孩子嘅頻率。邀請你連續21日喺每日啱啱瞓醒或者臨瞓之前，呢個半睡半醒嘅狀態聽，效果係最好嘅。我會將每一句讀2次，喺我每讀完一句，你可以喺心入面跟我讀1次。準備好未？深呼吸，放鬆全身。我哋而家開始。我係一個幸運嘅人，幸運嘅事總會發生喺我身上。我係一個幸運嘅人，幸運嘅事總會發生喺我身上。我好輕易、好順利咁樣就能夠得到我想要嘅嘢。我好輕易、好順利咁樣就能夠得到我想要嘅嘢。無論我去到邊，都會吸引到對我有利嘅人同事。無論我去到邊，都會吸引到對我有利嘅人同事。我值得擁有生命中所有嘅美好，我值得被愛、被眷顧。我值得擁有生命中所有嘅美好，我值得被愛、被眷顧。我對生命中所有嘅幸運都充滿感激。越感恩，越幸運。我對生命中所有嘅幸運都充滿住感激。越感恩，越幸運。我嘅直覺總係引導我喺正確嘅時間出現喺正確嘅地方。我嘅直覺總係引導我喺正確嘅時間出現喺正確嘅地方。我所渴望嘅嘢，亦都正喺度渴望緊我。我所渴望嘅嘢，亦都正喺度渴望緊我。我由出生嗰一刻開始，就帶住幸運嘅氣場。我由出生嗰一刻開始，就帶住幸運嘅氣場。我嘅人生係由一連串奇蹟組成。成功總係出現喺我生命裏邊。我嘅人生係由一連串嘅奇蹟組成。成功總係出現喺我嘅生命裏邊。我嘅潛意識已經調校咗去幸運嘅頻率。我自帶好運氣場。
我嘅潛意識已經調校至幸運頻率，我自帶好運氣場。即使遇到挑戰，我都深信背後一定係隱藏住一份宇宙嘅禮物。即使遇到挑戰，我都深信背後一定係隱藏住一份宇宙嘅禮物。情況只會越嚟越好，好運會接踵而嚟。情況只會越嚟越好，好運會接踵而嚟。幸運係我嘅天性，豐盛係我嘅日常。幸運係我嘅天性，豐盛係我嘅日常。我係宇宙最寵愛嘅孩子，成個世界都喺度幫緊我。我係宇宙最寵愛嘅孩子，成個世界都喺度幫緊我。好好感受呢份幸運嘅能量，記住你值得擁有呢一切。我哋聽日見。